今日就第8課門徒與敬拜，咁就我揀咗一首歌啦。咁我相信好多人弟兄姊妹唱過啦，《全地至高是我主》。咁呢首歌就好耐啦，我唱咗喺教會裏面。咁我仔都好中意，係啦，唔知點解佢特別中意呢首歌，所以我就諗起不如因為呢首歌都相信比較熟悉啲啦，所以我可以彈。咁試下 YouTube 聽 YouTube 音樂唱同埋現場唱嘅分別啦，係啦。咁有啲弟兄姊妹上我以前嘅堂我都次次都彈嘅嚇。咁因為之前唔同歌啊嘛，好難預備嘅，所以今次可以試下。係咪都識唱㗎？識唔識唱嘅？唔識唱就跟住啦嚇，我哋唱多幾次。願靈內甦醒，心獻頌讚歌聲，投在你的翅膀，願你是人舊情，願榮耀歸主，高唱頌讚新歌，琴和絃實奏鳴，樂韻歌聲齊和，全地至高是我主。各邦一致頌揚，讓這歌盡見主，榮光高照諸天，慈愛達高穹蒼處，恩慈信實並賜下寬容饒恕。再嚟啊！願靈內甦醒，心獻頌讚歌聲，投在你的翅膀，願你是人舊情，願榮耀歸主，高唱頌讚新歌，琴和絃實奏鳴，樂韻歌聲齊樂，全地至高是我主。各邦一致頌揚，讓這歌盡見主，榮光高照諸天，慈愛達高穹蒼處，恩慈信實並賜下寬容饒恕。全地至高，全地至高是我主。各邦一致頌揚，讓這歌盡見主，榮光高照諸天，慈愛達高穹蒼處，恩慈信實並賜下寬容饒恕。我哋一齊祈禱啊！天父上帝，你係至高嗰位嘅神，你係配得一切榮耀、頌讚、尊貴嗰位嘅神。但願咧，我哋嘅身心靈、我哋嘅生命都係去呈獻俾你。願我哋嘅生命咧都係頌讚你嘅作為，因為你係配得所有敬拜嗰位嘅上帝。多謝你聽我哋嘅禱告，奉主耶穌基督名字祈求，阿門。新生命新生活繼續會跟呢本書嘅呢啲嘅數字，呢啲嘅課堂咧，同書係有啲唔同嘅，因為我將靈修同祈禱咧 combine 咗咧，咁所以其實本身就係應該係第9課嚟嘅，咁而家變咗第8課。咁係啦，每一次都 show 啦，咁呢個係我個 channel 同埋新生命新生活嗰個 playlist 咧，總之一有 update 咧，你喺 playlist 裏面就會睇到㗎啦嚇。咁所以你有一條 link 你就唔需要每一次俾條新嘅 link 你。咁開始嘅時候咧，我都想問下大家特別。我上次教呢個課程嘅時候，就係喺 Covid 疫情嘅裏面咧。你覺得咩係崇拜啦？你覺得有啲咩嘅崇拜咩元素啦？你可以係你曾經參加過嘅，或者你冇參加過，但係你都覺得應該有嗰啲元素嘅，咁你可以分享下啦。同埋你亦都可以分享下你點樣睇網上崇拜。我相信經過幾年疫情，大家點都試過網上崇拜啦，咩形式都好，係啦。咁大家去分享下，係啦。都分享一個共通點就係一齊集體嘅，係啦。咁都提到係有詩歌，係啦，亦都提到網上崇拜。就算我哋唔係叫做喺現場
in person，但係我哋都係一齊去詩歌又好，或者透過聖經咁，我哋一齊去崇拜嘅講道嘅環節啦，聽神嘅話語啦，係啦。所以頭先提到有詩歌啦，有係一段時間啦，係集體啦，係聽神嘅話語啦，就係聽譬如透過講道、讀經等等，係啦，同神一個約定，即係親自嚟到教會實地嘅現場嘅崇拜係比起網上好啲，就係專注嗰樣嘢，係啦，咁呢個都係好重要嘅。好，咁我哋今日咧就係睇呢個題目啦，就係乜嘢係敬拜。嗱，敬拜咧叫英文咧，大家我諗都知啦 ，worship 啊 ，worship 其實佢本身個意思咧就係有拜啦，當然亦都有侍奉嘅意思喎，有 serve 喎，禮拜啦或者供奉啦等等嘅意思。但係其實佢原身嘅意思係有咩咧？就係配得嘅意思啊。worship 就係 worthy 啊嘛，值得啊或者配得咁嘅意思啊嘛。所以敬拜原身係有配得嘅意思。咁其實嘅意味住咩咧？就係咧，點解頭先我哋唱嗰首詩歌前，全地至高是我主，然後去歌頌神唔同嘅屬性。佢拯救我哋啦，佢有神有愛啦，神係去有嗰種尊榮啦，佢值得我哋稱讚啦，甚至神我哋會唱詩歌裏面去講到啊，神係我哋嘅避難所啦，等等，即係我哋叫神嘅屬性。如果用人嚟講，就係佢嘅一啲嘅性情，或者佢嘅特質咁嘅意思。敬拜就係我哋將神當得嘅嗰個嘅至高嗰個屬性啊，去俾翻佢咁嘅意思。敬拜。咁我哋會問一個問題啦，咁其實人幾時開始有呢個敬拜咧？或者聖經裡面最早幾時講有敬拜咧？我哋睇段經文，創世記4章3至到4節，係啦。呢段經文咁我唔讀出嚟啦。咁但係咧，其實當中咧就係記載到咧，開始有呢一個嘅叫做有敬拜或者獻祭嘅概念咧，就係咩咧？就係當時有一對嘅兄弟，就係該隱同埋亞伯。咁嗰陣時咧，佢哋已經有一個獻祭嘅概念啊！即係其實如果你喺華人嘅社會亦都有啊，即係所謂拜神或者獻祭啦咁但係其實如果你按翻聖經講咧，就係咧當人離開咗神之後，犯罪得罪咗神，然後離開咗神啦。呢段時間開始咧，好早期已經有咧將獻祭俾神嘅呢一個嘅觀念喺當時已經出現咗啦。係啦，咁安息日嗰個我唔講嘅，之後我會再講。咁頭先我哋唔同弟兄姊妹分享咧，都有個共通點嘅，就係咧集體。我哋會問一個問題：敬拜係唔係一定要集體？個人得唔得？即係自己喺度修練自己得唔得咧？第二就係集體嘅敬拜，咁我哋如果係網上崇拜，算唔算集體啊？咁即係譬如我唔好講睇YouTube 嗰啲啊，我哋係講 live 啦或者 Zoom 啊，開個 Zoom 一齊啊咁。點解要集體？集體呢個字喺我哋頭先分享裏面咧，好經常出現嘅。喺聖經裏面講到安息日，或者喺舊約裏面咧，通常講敬拜神嗰個日子咧，就係安息日。咁我哋先睇舊約安息日佢個意義係乜嘢嚇？第一個咧就係講緊紀念神嘅創造啊。第二咧，除咗紀念神嘅創造之外咧，第二就係紀念神嘅拯救，喺申命記裏面講。第三咧就係其實我哋讀過呢個經文詩篇150篇，我哋將神當得嘅讚美同埋榮耀去歸俾佢。呢個唔係要我哋要做啲乜啊，而係神本身佢係值得我哋去讚美，同埋我哋將榮耀歸俾佢嘅。所以我哋會喺敬拜嘅時候咧，我哋會去咁樣去做。第四啦，就係喺敬拜裏面咧，我哋領受神嘅賜福。咁好多時我哋崇拜最尾有祝福噶嘛。咁我見過啲弟兄姊妹聽完個道就走人㗎喎。咁我就諗你聽完個道就走人，咁你冇祝福喎，冇接受神嘅祝福喎，你咪嘥咗。即係我有時會咁樣諗嘅。敬拜裏面其中一個都重要嘅環節就係咧領受神嘅賜福。我哋睇第一段經文啦，我哋一齊讀出埃及記20章8至11節。當紀念安息日，守為聖日，
6日要勞碌做你一切的工，第7日是向耶和華你神當守的安息日。這一日你和你的兒女、僕婢、牲畜並你城裏寄居的客旅，無論何工都不可做，因為6日之內耶和華造天地海和其中的萬物，第7日便安息，所以耶和華賜福與安息日，定為聖日。安息日或者我哋喺敬拜嗰日裏面咧，其實第一個重點係咩咧？係紀念神嘅創造。因為6日之內耶和華造天地海和其中萬物。呢段經文係好重要嘅，因為呢一度係講到第一次有呢一個叫安息日嘅概念。安息日嘅概念就係喺聖經裏面成日都講7嘅，7日裏面有一日咧係分別出嚟，係將我哋從嗰個嘅工作裏面咧係得到休息或者安息啊。咁呢度佢講嘅原因係咩咧？原來我哋所相信嗰位上帝咧係一個都係好繁忙嘅上帝嚟，佢用咗6日去做嘢，用1日去休息。所以第7日咧喺聖經裏面講到就係嗰日係定為聖日。嗰日咧就係咧冇錯，我哋生活好忙碌嘅7日裏面咧有6日都好忙碌。你分別翻1日出嚟，嗰日出嚟咧係叫安息日。但係安息日咧唔係俾你由朝瞓到晚或者去玩嘅，而係嗰日咧係分別出嚟咧去歸翻俾神。喺神裏面得到安息嚇，所以點解我哋禮拜日會係分別1日出嚟去敬拜咧嚇？咁呢度其實係講第7日啦。咁其實我哋而家講嘅主日咧，其實係第1日嚟嘅嚇。咁之後會再講呢一樣嘢。第二啦，我哋都讀呢個經文啦，《申命記》嘅5章12至15節。當照耶和華你神所吩咐的守安息日為聖日，6日要勞碌做你一切的工。但第7日是向耶和華你神當守的安息日。這一日你和你的兒女、僕婢、牛驢、牲畜並在你城裏寄居的客旅，無論何工都不可做，使你的僕婢可以和你一樣安息。你也要紀念你在埃及地作過奴僕，耶和華你神用大能的手和伸出來的膀臂將你從那裏領出來。因此耶和華你的神吩咐你守安息日。安息日第一個重點就係紀念神嘅創造，第二咧就係紀念神嘅救贖。紀念當然呢度個背景就係講緊以色列人係俾神去從埃及為奴之地，以色列人喺埃及裏面俾人奴役啊，俾人當佢係奴隸咁樣去奴役，但係神將佢哋拯救出嚟，去到應許之地。所以喺申命記裏面咧，將安息日咧加多重意義裏面，就係紀念神點樣拯救佢哋。所以我哋喺崇拜裏面，其中一個除咗我哋去讚美神、紀念神嘅創造之外，第二就係紀念神嘅救贖。神點樣拯救我哋？我哋點樣係喺我哋基督徒嘅生命裏面睇返神點樣幫我哋，點樣拯救我哋喺患難裏面，佢點樣扶持我哋。所以第二個就係我哋通常會用一個感恩啦嘅心啦，去紀念神點樣拯救我哋。第三就係詩篇150篇1至2節嚇，我哋都讀啦。你們要讚美耶和華，在神的聖所讚美他，在他顯能力的穹蒼讚美他，要因他大能的作為讚美他，按着他極美的大德讚美他。我哋係將神當得嘅讚美同埋榮耀歸給他。嗱，呢度留意就係咧，我哋講讚美咧唔一定用歌嘅。雖然我好多時係用唱歌嘅方式去讚美神，但係讚美神不限於唱歌，不限於用樂器嘅，你可以用好多嘅方式。所以喺我哋教會裏面咧，唔知大家有冇留意一個細節，就係咧我哋去奉獻嘅時候，我哋會講一句嘅，我哋係以奉獻去敬拜神。嚇，敬拜神、讚美神唔一定用歌嘅，唔一定用我哋嘅音樂嘅嚇，音樂係其中一個方式嚟嘅啫。我哋係用唔同嘅方法咧去讚美神同埋將神嘅榮耀去歸俾佢。最尾啦，第4點啦，詩篇128篇5至6節，願耶和華從錫安賜福給你，願你一生一世看見耶路撒冷的好處，願你看見你兒女的兒女，願平安歸於以色列。喺敬拜裏面係領受神嘅賜福嚟嘅，亦都好多時領受神嘅賜福係最尾嘅。喺敬拜或者崇拜裏邊，咁我哋而家係新約啊嘛，耶穌基督嚟咗之後就係新約啊嘛。新約嘅信徒點解要敬拜同埋要去守主日咧？
呢個經文都經常講啦，不過我哋都去讀啦。希伯來書10章25節，不可停止聚會，好像那些停止慣了的人，倒要彼此勸勉。既然知道那日子臨近，就更當如此。聖經教導我哋不可停止聚會。嗱，我要澄清呢樣嘢就係咧，呢個唔係一個命令，佢唔係一個命令，佢係一個咧勸勉。點解一個勸勉唔係一個命令咧？即係唔係話我一定要你返，你一定要聚會，唔係命令，係一個勸勉。勸勉就係我哋知道，如果我哋基督徒唔聚埋一齊，我哋唔去敬拜神，我哋唔同其他嘅弟兄姊妹咧去有連結嘅話咧，我哋好容易會偏離，好容易會行差踏錯，好容易會忘記神嘅恩惠。所以呢個係一個咧你睇中文好似係一個命令。實質咧，佢唔係一個命令，佢係一個咧，好似苦口婆心，即係勸你哋，你唔好停，你唔應該停。點解？因為那日子臨近，就更當如此，就係嗰啲末世嘅日子，越嚟越艱難嘅日子嚟到嘅時候，你哋更加應該咧去彼此去相顧啊，彼此咧應該多啲支持，多啲 support 啊嚇。所以點解我哋教會會有團契、有小組、有各種嘅聚會？我哋唔係淨係參加個 program。唔係參加啲節目嚟聽下有啲咩道理，唔係咁簡單，而係喺當中我哋係可以去大家凝聚一個力量啊！我哋信徒或者我哋信主嘅人面對好多困難，甚至有人會想離開個信仰，因為太艱難啦。《彼得前書》裏面正正就係講呢樣嘢，好多人離棄咗，因為太艱難，或者受到逼迫，或者唔受人哋嘅認同。但係我哋唔停止聚會嘅話咧，當我哋有2-3個基督徒一齊講啊，其實唔係喎，神喺你生命裏面有咁嘅作為，神喺你嘅生命裏面有咁嘅作為嘅時候，我哋互相鼓勵、互相支持。另外，《使徒行傳》裏面亦都講到，他們天天同心合意，恆切地在殿裏，且在家中擘餅，存着歡喜誠實的心用飯。嗱，初期教會嘅時候咧，即係話當耶穌升咗天，然後啲門徒開始建立教會啦，有幾千人信主之後咧，佢哋留下咗個榜樣，就係天天同心合意在殿裏或者家中去敬拜啊，歡喜快樂嘅心去用飯，一齊食飯，一齊擘餅嗱，擘餅即係聖餐啦。馬太福音18章20節，我哋一齊讀呢個啊。因為無論在哪裏有2-3個人奉我的名聚會，那裏就有我在他們中間。呢個係主耶穌好清楚講。好多時我哋喺崇拜裏面，我哋有幾十人，或者少嘅都有20-30人，多嘅可能有幾百人、幾千人、1萬人嘅教會都有。但係主耶穌講到2-3個人，唔係一個人啊，至少都2-3個。奉耶穌基督嘅名去聚會、去聚集，哪怕只係一個普通嘅祈禱或者分享嘅一個聚會或者小組，耶穌基督就喺我哋中間，喺我哋嘅當中。所以點解我哋成日都好強調就係集體嘅敬拜嚇？我成日都講基督徒嘅生命唔係一個單數，唔係一個 singular，唔係一個獨行俠，唔係一個自我修練修行嘅一個嘅過程，而係永遠基督徒係一個群體嚟嘅。你可以喺一個 building 裏面，一個大嘅群體裏面，你可以喺個小組裏面，但係你唔能夠自己一個人去行呢一條路。主耶穌講，只要2-3個人奉佢嘅名去聚集聚會嘅話咧，佢就喺信徒嘅當中。嗱，安息日咧就喺星期6啦。咁點解我哋今日咧會係星期日啊？其實嚴格嚟講，我哋唔係喺安息日聚會，我哋係主日。我哋而家係喺主日，其實唔係安息日。嗱，第一個就係主耶穌復活嗰日係主日嚟嘅喎。嚇，聖經裏面講咗好多次嘅喎，7日之中嘅第一日。嚇，7日嘅裏面第一日唔係星期一喎，係星期日喎，係新地喎。第一日就係喺主日，佢向門徒顯現嘅，亦即係話主日其實我哋每一個主日咧都係紀念或者慶祝緊耶穌基督嘅復活嘅。大家唔知唔知道復活節嗰個主日咧，就係一個咧好似52個禮拜裏面嘅一個高峰，就係嗰日我哋慶祝。但係其實每一個主日咧，其實都係紀念緊主耶穌基督嘅復活嘅，因為主耶穌係喺7日裏面嘅第一日，即係主日裏面去復活嘅。嗱，門徒初期都有守安息日啦，咁但係後期就被人逐出會堂嚇，喺家裏面去聚會啦嚇。咁呢個你睇翻聖經都有講嘅。
後來門徒受逼迫啦，咁冇咗嗰啲集體生活瓦解啦嚇，亦都變咗每逢主日去敬拜。保羅喺外邦建立教會咧，亦都係喺主日裏面敬拜嘅嚇。咁所以喺一個舊約轉換新約嘅中間嘅時候，其實新約嘅信徒或者我哋信耶穌嘅人基督徒咧，其實原則上我哋唔係守安息日，我哋係守主日嘅。因為主日同安息日嗰個意義係會有唔同嘅。舊約就守安息日，紀念神嘅創造同埋神拯救佢哋出埃及。頭先都分享咗啦。但係喺新約裏面，即係基督徒，我哋守主日敬拜咧，係紀念咧主嘅復活，紀念我哋自己已經出死入生。即係意思就係我哋未信主嘅時候，我哋上次講咗啊嘛，活喺罪惡過犯之中嘛。我哋係冇盼望，我哋只係步向死亡。出死入生就係當我哋接受耶穌嘅時候，耶穌基督賜俾我哋一個新嘅生命，可以同上帝有翻個連結啦，有翻真實嘅生命啦。所以就係出死入生就係咁嘅意思。嗱，呢度有個表啦，舊約嘅敬拜同埋新約。舊約敬拜係一個律法啦，新約嘅敬拜我哋好強調恩典啊，被動啦、主動啦、規條啦。新約裏面咧係一個有生命嘅敬拜啦。舊約好多時我哋會強調一啲嘅律法啊，呢啲法律啊，啲規條啊，所以就係一種咧，好似就避開唔好俾人罰嚇，做錯咗就會俾人罰啦，做錯咗呢樣嘢就犯罪啦，違反咗咩條例啦。但係新約裏面我哋係好強調嗰種喺恩典裏面咧去經歷主嘅同在，經歷主嘅恩典，冇生命啦，新嘅生命啦。或者舊嘅生命啦，唔係冇生命，間接嘅被幔子隔開嘅。點解係間接咧？舊約嘅敬拜咧，一定要通過一個人嘅，通過一個祭司啊。人唔可以直接同上帝去交往嘅，就係好似有塊布嗰個幔子啊。但係耶穌基督喺十字架裏面咧，佢一死咗，嗰個幔子裂開咗，神同人嘅阻隔冇咗，耶穌基督自己成為咗中間啊！所以我哋接受耶穌基督嘅人係能夠直接地向上帝去同佢溝通。其實唔係直接，而係透過耶穌基督可以同上帝去直接嘅面對面。我哋祈禱，我哋嘅敬拜，我哋嘅侍奉係直接嘅。我哋唔需要透過一個人。就算你話我哋有牧師喎咁，原則上我哋唔需要咧同牧師講完，牧師再同神講啊嘛，係唔需要嘅。牧師只係咧去帶領會眾，我哋一齊去做啫。並唔係我哋需要一定要經過一個牧師先至能夠去到上帝嗰度，着重一啲嘅儀式啦、外表啦，但係新約裏面係比較重內心嘅，我哋要睇動機啦、內心啦。我哋睇過去呢個係睇將來。嗱，我哋會逐一睇嘅。敬拜嘅內容有啲乜嘢啊？或者崇拜裏面我哋會涉及一啲咩嘅題目啊？嗱，有讚美神啦。我哋會祈禱啦，會眾講阿門啦嚇。大家知阿門點解㗎嘛？知唔知㗎？其實講咗咁多年，知唔知㗎？同意啦，係啦，誠心所願啦，係啦。我以前最初返教會咧，又唔講阿門嘅，講誠心所願嘅，係啦，講誠心所願。唱詩歌啦，音樂嘅部分啦，讀聖經啦，講道啦，奉獻啦。認罪啦，嚟緊我哋復活節會有水禮，喺崇拜裏面會有一個浸禮嘅環節啦，有聖餐啦，今日會有聖餐啦，愛筵啦，愛筵就係崇拜完咗之後，大家一齊食飯嚇，仿效呢一個初期嘅信徒嘅一齊敬拜之後咧，我哋同心用飯嚇，祝福啦嚇，團契啦，彼此服侍啦。我會俾大家咧睇啲片嘅，咁呢個咧係我後期教嘅時候咧，我就加落去。我想 show 俾大家睇就係咧，崇拜冇錯，頭先我哋講嘅當得嘅榮耀去歸俾神，我哋紀念神嘅創造，紀念神嘅拯救，同埋去接受祝福，但係有唔同嘅形式嘅，係有唔同嘅形式嘅，甚至你可以揾到呢三類裏面仲有第四種、第五種、第六種都有嘅。咁我只係目的就係想俾大家睇下原來如果我哋只係返過一個教會嘅時候咧，我哋會覺得我哋嗰種崇拜就係唯一同埋最好嘅，但係其實唔係，有唔同嘅方式。
嗱，咁嚟緊我繼續講啦。網上崇拜或者有一段時間，因為出書嘅時候咧，佢未有網上崇拜，得電視嚇。咁但係所以我而家時代跟翻時代咧，就係網上崇拜嚇係咪可以取代所謂我哋叫實體崇拜咧嚇？或者我更加中意用咧，唔係實體，係現場嘅崇拜。因為你網上你都係實體嚟噶嘛，你唔係上咗網，你個人虛擬咗噶嘛，你個人都係實體，只不過你唔喺現場一齊參加啫。嗱，呢度講咗幾點嘅。如果你網上嘅話咧，其實嚴格上你只係能夠聽，你唔能夠投入參與。嗱，當然你網上崇拜你都可以唱，但係我唔知大家有冇經驗，就算你用 Zoom 你從來就唔可以一齊開咪唱，或者將來慢慢而家 Zoom 佢哋都 work 緊咧，係可以同步翻個聲。但係嗰3年我用 Zoom 我就會覺得，總之一開個詩歌咧，大家就唔該熄咪啦。因為大家會唔同步啲聲咧，會搭晒一齊咧，跟住亂晒龍嘅。所以當一段時間香港咧又 lockdown 又開翻，又 lockdown 開翻嘅時候咧，當我翻去現場崇拜嘅時候，我第一個感覺最感動係咩咧？原來我聽到隔離嗰個弟兄姊妹同我一齊唱同一首歌係好感動。原來呢一個咧係喺屋企裏面一個人網上崇拜係唔能夠取代現場嘅其中一個，我覺得好唔同嘅就係，我哋喺同一時間、同一個空間一齊去敬拜同一位主，所以呢度講係有限度參與咯。嗱，只能參與唱詩、禱告同讀經啦，但係唔能夠參與奉獻、主餐、愛筵同埋團契嚇。所以崇拜裡面，我哋唔係淨係唱詩歌同埋聽道或者讀經嘅，我哋係仍然有奉獻、主餐啦、愛筵同埋團契咧。都係喺崇拜一部分嘅。最尾我會講嘅，喺我哋西區浸信會嘅程序裏面，其實係有晒呢啲嘅程序嘅。可能大家冇留意，最尾我會同大家去講敬拜嘅時候有咩嘅態度咧？既然我哋崇拜有唔同嘅形式啦，所以即係話形式未必係最重要，最重要係你嘅態度啊！呢個好重要，所以我會講啦，心靈誠實啦。耶穌喺呢個約翰福音第4章嘅時候，同嗰位撒瑪利亞婦人去講道嘅時候，一個重點就係我哋唔係喺某個地點，去某一個嘅所謂屬靈啲或者咧敬虔啲嘅地點去敬拜，而係最重要係咩？係心靈同埋誠實。心靈嘅意思就係我哋喺靈裏面嘅敬拜啦，我哋唔係只係流於表面做啲嘢。唱歌舉手拍掌唱得好大聲，唔係呢啲，係你個心，係你個心係咪向住神？第二，誠實嘅意思係 in truth 啊，真理裏面啊，你係咪按翻真理去敬拜？同埋第二就係以神為中心，將一切榮耀歸給他。呢個好似好直接，但係其實好多時我哋唔係以神為中心，係以自己為中心。以自己為中心咩意思咧？就係啲歌啱唔啱我聽？啲歌啱唔啱我唱？嗰個道講得有冇好唔好笑啊？會唔會好悶啊？好多時呢啲當然我哋能唔能夠唱歌唱，即係嗰首歌能夠投入都好重要。嗰篇道係咪有趣或者能夠講得明白都好重要。但係最重要唔係呢啲，最重要係敬拜裡面嘅核心係邊個？係上帝嘅自己。所以英文裡面咧有一個字叫 worship service 啊。你聽到 service 咧，你以為係我哋接受 service， 其實 no， 唔係我哋接受個服務啊，係我哋喺 worship service 裏面 provide service 俾上帝啊，我哋係服侍緊上帝。worship service 係我哋一班基督徒聚集，唔係接受敬拜隊，唔係接受牧師嘅服務啊，而係我哋集體一齊將我哋嘅敬拜去獻俾神嚇，所以個 service。唔係我哋 service 係接受 service 係上帝自己。另外啦，喺崇拜裡面有一個好重要嘅有奉獻啊！我哋一齊去讀啊。論到為聖徒捐錢，我從前怎樣吩咐加拉太的眾教會，你們也當怎樣行。每逢7日的第1日，各人要照自己的進項抽出來留着，免得我來的時候現籌。我哋喺敬拜裡面。奉獻金錢係一個回應嚟嘅。我哋教會喺咩時間奉獻咧？係講完道之後奉獻。講完道跟住有詩歌啦，一個回應啦。
然後係奉獻。奉獻係對你今日聽咗神嘅話語，你嘅回應。神嘅恩典啊，神對你咁樣説話啦，你點樣回應咧？你回應係透過詩歌，通常我揀 Praise To 即係講道之後嘅詩歌咧，通常係比較回應我哋點樣立志啦，我哋點樣去跟從主啦，然後係奉獻。奉獻係一種回應。你聽到神嘅話語，你點樣去實際行動地去回應翻嚇？咁當然奉獻呢一個題目或者金錢呢個題目，我會有一課專係講嘅嚇。但係崇拜裡面其中一個好重要嘅環節就係奉獻。呢度有兩個命令，你哋我從前怎樣吩咐加拉太教會，你哋應該都要點樣做？就係咧預備好自己，即係話你知道崇拜裡面有一個嘅回應嘅環節，就係奉獻。你預備好。當然而家你可以用 e-transfer， 你可以用電子嘅方式嚇。咁我自己都用電子嘅方式嘅嚇。咁嗰個係另外一個題目，但係仲要係抽出嚟留住，唔好現湊，即係而家奉獻啊死啦！我幾多錢啊要？跟住就開個銀包，慢慢5蚊定10蚊、20蚊，跟住你就臨急臨忙先至去奉獻，唔係咁樣，而係你預備好，你預備好自己奉獻幾多？冇人會話俾你聽，你應該今日10蚊、20蚊、100蚊，唔係，你自己隨住神點樣感動你，你點樣回應，你預備好有一個數，然後到時就去奉獻啦。呢一度講到崇拜或者我哋敬拜嘅時候要注意一樣嘢，就係同人嘅一啲嫌隙嚇。我哋一齊讀呢個啊。所以你在祭壇上獻禮物的時候，若想起弟兄向你懷怨，就把禮物留在壇前，先去同弟兄和好，然後來獻禮物。特別今日係主餐，係聖餐，同埋今日講到嘅題目係講復和。喺敬拜裏面或者我哋每個月嘅聖餐裏面，我哋好強調一樣嘢嘅，就係當你去領受主餐嘅時候，你有冇得罪神嘅地方？你有冇一啲同人嘅嫌隙？即係有人同一啲唔啱牙嘅地方，你有冇嘗試盡努力去同嗰個人去解決呢啲嘅嫌隙嚇？當然唔係一定要解決晒，然後我哋先至可以去獻禮物或者去敬拜。但係你要留意呢樣嘢咯嚇，你要留意，或者你有冇去盡力，或者你有冇禱告裡面去即係盡力去做呢樣嘢。嗱，呢度頭先讀咗啦，呢個經文啦就係講呢一個啦。我想讀黃色嗰度，即係耶和華看中了亞伯和他的供物，只是看不中該隱和他的供物。神向該隱發怒，唔係因為佢即係有啲人話佢中意該隱就攞地出產嘛，亞伯就將佢羊群啊嘛。即係有啲人話講神係咪中意啲動物多過植物啊咁樣？唔係啦，當然神看中係亞伯個人個心同埋佢嘅供物，所以排喺前㗎。你見到好重要，亞伯和他啲供物，唔係睇中亞伯嗰啲羊靚啲，然後睇亞伯。亞伯佢獻頭生咧，頭生係最靚嗰啲啊，頭嗰一浸啊。我諗起啲豉油啊，頭抽啊，最靚嗰浸。你係將最靚嗰浸留俾自己，定係將最靚嗰啲俾神咧？佢願意將佢自己裡面咁多嘢最好嗰啲俾咗神先，所以神睇中佢嘅心，將神放喺第一位。嗱，呢度上次講咗啦，咁唔講啦。呢度猶太人點樣預備咧？咁我簡單講啦。呢個佢點樣預備安息日咧？嗱，先係將一切嘅工作咧就預備好晒啦，即係喺安息日嗰段時間佢哋唔可以工作噶嘛，所以喺安息之前佢哋預備好晒嚇，然後佢哋下晝即係日落之後咧，直至到星期六嘅下晝6點，呢段時間叫安息日。喺進入安息日之前咧，佢哋要沐浴啦、清洗自己啦。諗起我哋華人過年都係咁啊嘛。以前我年30晚咧，我阿媽一定要我用呢個碌柚葉沖涼，係一定嘅。咁其實係預備好自己、潔淨自己、預備好自己嘅身心，去迎接一個重要嘅日子咁嘅意思。安息日之前要預備好啲祭物咯，唔係臨時臨急去做。安息日裏面咧，只係專心敬拜，唔做其他嘅事。其實我哋係攞佢個原則啊。當我哋返崇拜之前，我哋係臨急臨忙咁樣，好似滾水淥腳咁，跟住就衝入嚟，跟住個心都未定，定係我哋都預備好咧？譬如我哋係星期日朝頭早嘅，星期六就唔好玩咁夜咧，會唔會嚇？或者崇拜之前嗰30分鐘到就早少少到，預備好自己 settle 返自己，然後先至敬拜咧？
定係匆匆忙忙嚟，匆匆忙忙走咧？咁嗱，呢個經文今日我希望大家記得嘅嚇。咁我哋一齊讀呢個啊，《約翰福音》4章21至24節。耶穌說：婦人，你當信我，時候將到，你們拜父，也不在這山上，也不在耶路撒冷。你們所拜的，你們不知道；我們所拜的，我們知道。因為救恩是從猶太人出來的。時候將到，如今就是了。那真正拜父的，要用心靈和誠實拜他，因為父要這樣的人拜他。神是個靈，所以拜他的必須用心靈和誠實拜他。重點就係神是個靈，所以拜他的必須用心靈和誠實拜他。咁我細細個喺屋企咧就係有嗰啲神位嘅所謂。咁咧每逢過節咧就即係燒肉啊、雞啊擺喺度啊，咁跟住又裝香啊、擺幾個橙啊咁等等嗰啲嘢。有時我都唔明㗎，咁你拜完之後，咁跟住我哋又食翻喎。咁即係我喺度諗，如果你所拜嗰個神係真嘅，咁佢真係食咗，咁你會唔會擺咧？咁我第一個諗法啦。第二就係如果神係一個靈啊，佢係咪需要呢啲雞啊、燒肉啊去俾佢食咧？即係有時我會諗呢啲嘢。但係當我後尾信咗耶穌，我睇呢個經文嘅時候，我就完全明白啦。我就明白就係，如果我哋敬拜嗰位上帝係一個靈嘅時候，我哋最重要唔係嗰啲物質啊，唔係點蠟燭。唔係嗰啲歌好唔好聽，唔係做啲乜嘢實體嘅嘢，而係我哋係咪用心靈同誠實去敬拜佢？我哋個心啊去敬拜佢，心靈和誠實。所以呢度講到啊，不在這山，不在耶路撒冷。甚至我哋唔係要去某某教堂裡面祈禱，就所謂叫做神同神親近啲。甚至我哋唔係一定要走翻去哇耶路撒冷聖地裏面去翻嗰條河，耶穌受水禮嘅。當然我哋去，我哋能夠多啲明白聖經係好，但係我哋唔係一定喺嗰一度先至能夠敬拜神，更加可以同神親近。唔係，神最緊要我哋係心靈同埋誠實去讚美佢。嗱，最尾啦，呢度好多章啊，所以我要好快講。嗱，大家喺崇拜裏面有冇睇左邊嗰啲嘢㗎？你有冇留意㗎？開頭我哋會praise team 會講宣召，宣召其實佢係一個招聚 gathering， 係一個聚集。嗱，到唱詩歌啦，都係招聚，然後係讚美，然後第二個環節到聖道啦，即係我哋聽道嘅環節啦。聽道一開始唔係講道先嘅，係讀經先嘅。嗱，然後到宣講，嗱可以留喺左邊啦。宣講完啦，然後咪 praise team 出嚟咯，咪敬拜咯。呢個 praise 同頭先個 praise 唔同嘅喎，頭先嗰個係 gathering 嘅，呢個係 response and thanksgiving， 係一個回應同埋感恩嘅。所以我哋嘅歌通常喺呢度揀咧，就係一啲回應嘅歌。跟住到聖餐啦，今日會有，唔係每個禮拜都有聖餐，但係聖餐係擺喺回應同感恩裏面嘅。聖餐我哋係一個回應嚟嘅，我哋聽咗神嘅話語，我哋透過聖餐去回應我哋嘅感恩嚇。奉獻亦都係擺喺回應嗰度嘅，回應同感恩嘅環節。嗱，跟住到咩啊？到 fellowship 喎，你睇下左邊 fellowship and sending， 團契與差遣。好多時我哋喺講完道，跟住奉獻完啦，跟住報告就喺度，得未啊？得未啊？即係講呢啲嘢唔關我事。唔係，點解要報告擺崇拜啊？報告擺崇拜就係嗰啲報告咧，就係我哋神嘅家嘅事。譬如我哋會講嚟緊有短宣，我哋年輕人佢哋去 camp，我哋會 support 佢哋，我哋支持佢哋。或者我哋有乒乓波嘅活動，我哋有各種唔同嘅活動。呢啲係一種團契嚟嘅，我哋透過呢啲嘅報告咧，去了解原來我哋教會裏面咧有啲咩事發生，有啲咩肢體嘅需要，以至到我哋係互相嘅幫助。所以呢個係 fellowship， 係團契嗰部分。跟住有牧禱啦，會主席會帶我哋祈禱啦，都係一個團契嘅部分啦，或者差遣啦。嗱，到祝福啦，祝福同埋最尾嘅祝福歌係差遣嚟嘅，所以咧
我哋喺崇拜裡面其實係有4個部分嘅嚇，咁即係技術啲嚟講叫 fourfold worship， 4搭團契或者4碟嘅崇拜啦嚇，4碟崇拜。開頭有招聚嚇，我哋聚集啊，我咪宣召咯，宣佈或者有時會講耶穌基督今日上主去呼召我哋去聚集，去一齊敬拜，然後透過詩歌等等，跟住聖道。招聚咧，聖道就係我哋聽，所以係一個神對我哋説話。回應就係咧，當我哋聽完神嘅説話，我哋回應翻，我哋透過行動，我哋透過詩歌，我哋透過聖餐，唔同嘅方法去回應。最後係我哋接受差遣，即係話崇拜完咗唔係完啦，崇拜完咗就係呢個禮拜嘅開始，我哋接受神差遣去到家庭，去到世界唔同嘅地方去繼續侍奉。所以今日想講講我哋自己西區浸信會嘅崇拜係有呢啲元素喺裡面。嗱，今日講到呢度啦，咁下一次我哋就講門徒與團契。咁我哋一齊祈禱啊！主啊，多謝你俾我哋去學習呢一個好豐富嘅題目，門徒與敬拜。原來咧，我哋敬拜、我哋崇拜唔係只係返個聚會，我哋唔係只係聽你嘅道，而係咧我喺當中能夠同你有交流。我哋一齊聚集，我哋聽你嘅話語，聽完你嘅話語，我哋會回應。我哋透過我哋嘅詩歌，我哋透過我哋嘅聖餐。透過奉獻，我哋去回應，亦都最尾我哋能夠接受你自己嘅差遣。求主你與我哋同在，繼續咧一陣間會參加崇拜嘅。求主你俾我哋以心靈同埋誠實去敬拜你。多謝你聽我哋嘅禱告，奉主耶穌基督名字祈求，阿門。